大家好啊，我係 RK 啊。咁今日呢，就係又會講翻新史線嘅。咁呢，我就講咗新史線係會拍3集㗎啦。咁第1集就已經拍咗啦，咁就係1。咁今集呢，就係1、2，亦即係新史線嘅第2條影片咁解，係啦。咁今集呢，我哋就會講翻新史線嘅延伸。咁我哋延伸分2部分啦。咁我哋今日就係講第1部分嘅，就係新史去到東界呢個段落啦，都唔係段落嘅，即係總言之一段啦，係啦。咁就係其實我哋原本呢新史線延伸呢，就係諗住係延去東界嘅啫。咁但係之後呢，就先會有諗住延伸去埋機場嘅諗法嘅，係啦。咁新史站我哋上集都講咗啦，咁所以我都唔會再多講噶啦。咁不過呢，你往枝葉村就可以落地底，或者呢度都可以搭車啦。但係如果係往機場嘅話，就一定要地底啦。亦都係點解我哋會擴建呢個站嘅原因啦。咁上集都漏咗講啦，其實大石線係而家都有 lift 嘅，就係咁樣。咁我哋落一層，係啊，就會到呢度，因為呢機場呢喺呢邊嘅，咁枝葉村就可以直落咯。咁我哋搭車呢係唔會搭新史特快啦，咁我哋就搭新史線嘅，即係普通嘅列車啦。咁我遲啲會 upload 翻一個新史特快嘅行車片段，係啦，就往機場嘅。係啦，因為我哋拍新史線係往枝葉村，係啦。咁呢，我哋今日呢就係會講就係新史到東界啦。咁我哋下一個站呢係東山嚟嘅，咁每一個站都其實係新嘅啦，即係除咗新史之外，同埋呢，我哋距離係會有翻咁上下嘅。即係車站距離500都算短㗎。請勿靠近車門。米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入邊就一個 block 就等於1米啦。同埋我哋係有一個自動離站嘅程序啦。同埋有呢個新史線嘅隧道。下一站東山，乘客可以轉乘南方港線及東連線。Next station, East Hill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Southport Line and the Eastern Link。係啦，咁下一個站呢就係東山。咁東山呢就係一個3線嘅轉乘站嚟嘅。咁原本一起嗰陣時呢係單線嘅啫。咁不過隨住時間呢，就已經變成咗個3線轉乘站嘅。咁雖然有3條線停靠呢個站啦，但係新史特快係 skip 呢個站嘅，因為當初冇規劃咁多啊。東山 East Hill， 咁我哋都陸續加翻呢個到站，就會播呢個車站名嘅廣播，就陸續加翻緊嘅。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就用翻一啲image 嘅，咁好清晰可以見到呢個東山站啦。咁不過呢，我哋都會喺每一個站呢都會加翻一個係 Wooden Sign 嘅，即係都會保留一個咯，至少。咁東山站呢就係一個地底車站啦，咁係有3層月台嘅。咁東山呢係可以同南方港線同埋東連線轉乘啦。咁東連線係條新線嚟嘅，都係最近先完成咗第2期嘅啫。咁南方港線呢，大家就應該聽過嘅，咁就係 ChatHK 嗰時起嘅，就係南大去到公武島嘅一條路線啦。咁不過呢，我哋呢就將佢延伸啦，咁就延咗去我哋下一個站會去嘅啦，即係我哋會去嘅下一個站就係百合道。咁期間呢係會經埋東山嘅，係啦。咁我哋新史線呢同埋南方港線係實施咗一個同月台轉乘嘅，咁嗰個方向係反方向嘅，東山係反方向，百合道就係同方向。咁往機場都係2號月台噶啦，好少有 exceptions 嘅。
exceptions 都應該喺沿路段，即係新市至枝葉村嗰個位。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上層嘅月台咯，即係最上嘅。咁我哋大堂陣間睇，咁我哋有兩部升降機啦，同埋有樓梯啦，咁就係連接住上同埋下一層嘅，係啊。咁 lift 咧一部咧就係可以去到出口同埋新市線南方港線，另外一部 lift 咧就可以去到全部月台，係啦，但係唔去出口嘅。咁我哋落去睇下。下面即係中層嘅月台啦，可以咁講。咁啊，1號月台返去枝葉村啦，然後對面呢就係去百合道嘅，就係南方港線。咁我哋可以再落多一層，就係去睇東連線嘅月台。咁東連線呢係連接住唔係南山東山同埋新東方港嘅，就4個站。咁就2個月台都可以搭到嘅，因為呢個係尾站啊。咁啊，啲月台嘅設計都係一模一樣嘅，其實。咁我哋上返去大堂咯。咁其實大堂呢個位呢都仲係地底嘅，只不過天花就喺地面咯，係啊，即係地面開始嘅。不過其實而家企嘅位呢係地底嚟嘅。咁啊，後面有洗手間啦，係啊。咁呢個就閘機啦。咁啊，呢個站係有2個出口嘅。咁一個就係去東山啦，就呢個嘢啦。咁啊，3條線都寫晒。咁我哋通常呢就係用呢個山嚟表示3條線嘅，係啊。咁就係有新市線、南方港線同埋東連線啦，同埋可以見到佢嘅車站編號啦。對面就係 B 出口。咁個設計其實相若嘅。咁東山站就大致上係咁啦。咁我哋去下一個站就係百合道。百合道就係目前南方港線嘅尾站，係啦，同埋係新市線同新市線轉乘啦，當然可以。咁都係大概500米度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其實咧喺新市線延伸之前咧，最東面嘅車站咧都係大石線嗰一大堆同埋新市啦。咁我哋開通咗一個延伸之後，下一站百合道就 Next station Lily Road。咁啊，大家可能留意到啦，我啱啱話百合道係可以轉乘南方港線嘅，咁點解廣播唔 show 呢？即係文字同埋語音都冇講喎。咁其實同港鐵係一模一樣嘅。咁因為如果你想轉乘南方港線嘅話呢，你應該係東山轉咗噶啦。因為你喺百合道轉呢，其實都係搭翻去嘅啫，同我哋反方向啫嘛，喺中山。咁所以真係冇原因喺度轉咯。即係如果係由新市嗰啲地方嚟嘅話，咁當然啦，你係機場嚟嘅話就另一回事啦。好，百合道係灰色為主嘅，咁啱啱東山係綠色啦，唔記得咗講。咁同埋咧，我哋請勿靠近車門，都係用呢個新型嘅 train doors。咁新型嘅意思係咩？即係用 Phillips 同埋用 piston 整嘅幕門啦，閘門都有嘅，都有新型嘅閘門嘅。咁啊，相比東山嚟講咧，呢個月台咧係寬敞好多嘅。其實大家見到，咁因為同方向啦，咁所以其實南方港線呢，就呢度做尾站啦，咁都係行呢邊咯，即係都係行往東嘅。
咁我哋落去下層月台，咁就兩個月台都搭到車啦。咁就首先係呢邊啦，就係去返枝葉村嘅。然後對面月台就係往南園啦。咁南園就係公武島延伸一個站嘅啫，就係南園。咁啊，呢度就係有南方港線嘅全線嘅車站啦。咁南方港線就大概係咁啦。咁我哋之後先會再介紹呢條延伸嘅，即係南方港線嘅延伸。咁咧，我哋去出口睇下，即係大堂啦。咁大堂係好大嘅，但係咧我係 hea 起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就係擺咗一組廁所，係仲有呢啲位，我唔知做乜嘢。咁的確因為呢個站咧，我係一日內搞掂嘅，咁所以即係都冇話好，即係冇話係想要另一個站好特別咁樣。咁啊，同埋淨係得一個好闊嘅出口，我連路都未鋪好添，係啊。咁啊，如果你有興趣知道嘅話，呢個係新市公路啦，即係我哋上面見到嘅，係啦。咁啊，係連接住東西嘅，即係沙海灣嘅東西。咁係包括都係連接埋東界啊、機場嗰啲地方。咁啊，我哋而家就去七合睇下，其實應該讀七合，係啦。咁啊，我唔知點解會讀做七合啦，有時係啊，三合啦都係唔會三合。咁啊，我可能之後改善翻我啲 pronunciation 咁樣啦。廣播都會更新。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咁咧，離開咗百合道之後，就會上翻高架，係啊。咁我哋會落翻地底，但係有一段時間都唔會落去住嘅。咦，彈咗個玻璃，一陣間收復。下一站七合 ，Next station 七合。係啦，咁我哋之後見到嘅幾個車站咧，其實個樣係超級似嘅，超級似。咁原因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嗰陣時咧係一日起完同埋連接個站嘅，即係我一日搞掂同埋開咗個站，即係用咗一日嘅時間。咁所以咧，啲車站咧係好簡單啦，同埋係好似樣嘅，即係 copy and paste 嘅機。咁啊，七合我哋咧呢咁多個車站咧，我覺得我講得最深入嘅就會係七合嘅啦。咁原因咧就係因為請勿靠近站門。我真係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站咧就淨係得七合一個嘅啫，其他全部都應該係 copy and paste 嘅，再改一啲texture 同埋顏色啦。咁七合站咧就係個島式月台啦，高架車站啦。咁落去大堂睇下啦，咁就有一格廁所，一格冇錯，男女共用。咁後面樓梯咁樣落嚟啦，然後攞礦車就喺呢度攞啦。咁同埋淨係得一個抽，咁啊兩部 lift 嘅，同埋呢度有一片空地啦，咁講啦，喺車站範圍入邊嘅空地。好，咁跟住咧就講完嘅啦，因為呢啲車站咧係好簡單嘅，其實。咁啊，係啦，往機場方向2號月台。請勿靠近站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我咧都係會
即係講下有咩分別啦，同埋可能有啲咩特色咁樣啦。下一站舊市 ，Next station 靠市。係啦，咁而家我哋係可以見到新市公路嘅，同埋下面有一個路啦。咁舊市其實咧都開始發展緊㗎啦，咁所以啲路係會開始多翻少少嘅。舊市，好，咁舊市咧就藍色為主啦，咁啊冇嘢講噶啦。好，下一個站，請勿靠近站門。咁啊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附 gates。近嘅環境就係有個貨櫃碼頭啦，咁隧道，咁都唔係我負責嘅。下一站西通定 ，Next station West 通定。係啦，咁下一個站咪西通定啦，咁啊西通定都係好似樣嘅啫，咁啊不過咧就1公里遠嘅，即係相比舊即係西通定同埋舊市嘅距離就1公里啦。咁啊，仲有200米到咯。就係啡色為主嘅一個車站，係咪隔離有啲屋咁樣啦？咁其實通定都係一個相對發展比較蓬勃嘅區域嚟嘅。咁我哋入咗通定區呢個位啦，咁呢就即係會開始見到翻啲景嘅。請勿靠近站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gates。咁我都唔會講呢個車站嘅，就啡色為主。不過咧，下一個站如果唔講咧，下一站通定中央，乘客可以轉乘石池線、東方港線及北定線。Next station 重丁 Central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Shek Chi Line, Eastport Line and the North Ding Line。咁隔離就係一個巴士嘅轉車站。咁啊，係啊，呢度嘅發展係相對多嘅。咁我已經入咗嚟車站噶啦，就係通定中央站。咁啊，都係會叻少少啦，冇辦法。中央，重丁 Central。好，通定中央。咁啊，我哋係有呢啲山嘅，咁咧就係純粹試嘅啫。我哋係唔真係加晒每個車站。第一慢啦，第二係我覺得冇乜必要，其實。不過啲車站嘅牌咧就會加嘅。係啊，咁啊，啱啱我哋大家見到啦，通定中央就唔係個單線站咁明顯啦。咁首先佢係特快停靠啦，即係新絲特快停靠一個站嘅。咁然後仲有10號、13號線啦，咁就係石池線同埋東方港線啦，同埋一條藍色嘅線就叫北定線嘅。咁就係我哋同埋另外一個喺度嘅鐵路啦，就係叫美德鐵路，我哋同佢合辦嘅一條線。咁因為呢，北定線嘅月台呢，就唔喺細鐵範圍嘅，而喺美德鐵路範圍嘅，咁所以呢度係唔會加28嘅，即係唔會加28號北定線嘅即係個號碼喺度，即係車站編號喺度。咁呢個就係新市線嘅月台啦，咁係高架啦，都係。咁啊有2條樓梯咯，
咁啊喺下面係拆散為4添嘅，同埋有一部升降機啦。咁你可以直落去新斯特快，因為新斯特快喺正我哋下面嘅啫，同埋係可以落去出口嘅樓層啦，或者大堂樓層。咁通定中係個十字形嘅轉乘站啦。咁啊，大家跟翻牌就可以去翻相應嘅月台搭車啦。咁我哋講下新斯特快嘅月台先，就係地底嘅，喺正新市線嘅下面。咁其實呢，如果大家想知道特快呢係去停邊啲站呢，咁其實呢，通定中呢係會直接去新市嘅。係啊，就啱啱所有介紹嘅車站，除咗新市之外呢，就都係唔停嘅。咁然後呢，下一個站就直接去東界啦。係啊，咁係所有如果係搭新斯特快嘅話，第一啦好耐啦，第二係我唔知拍條介紹片嚟做乜啦。咁呢個站係有8個出口嘅 A、B、C、D、E、F、G、H， 咁就各邊2個。咁我哋睇下石池線同埋東方港線嘅月台啊。咁都係地底嘅，咁就大概咁嘅樣啦。咁其實呢個站呢，喺2024年嘅10月定係11月，我唔記得咗啦。咁所以都差唔多1年前起嘅啦，呢個站。點解仲係 X 嘅？我之後改翻，係啦。咁呢，其實呢，好咁呢，大家都可以留意到呢，其實呢，我哋呢邊係仲有個月台嘅，咁但係呢，同埋粉紅色嘅，但係我哋啱啱廣播同埋即係啲文字呢，啲 text 係冇提及到佢嘅。咁因為呢未開嘅，咁呢條呢就係叫廣定線，咁就可以帶翻你去廣定嗰邊嘅。咁廣定就喺我點講好呢？大和同埋石池口岸嘅，我唔可以講 exactly 中間啦，但係就喺嗰個位啦，總言之就。咁廁所係有2組嘅，2組嘅意思即係咩？一組就係男女啦，男同埋女。咁嗰邊我唔知邊有啦，係啊，呢邊係啊。呢邊都有嘅，咁就2組廁所。好，咁呢嗰邊有一排商店啦。咁然後呢，如果你係想轉乘北定線嘅話，就要去返美德鐵路嗰邊搭嘅。咁呢，就要去 A 出口，跟返牌行。咁啊，A 出口都係埋巴士總站嘅，其實咁啊就喺嗰邊係啦，嗰邊搭。咁我係唔會 demonstrate 點轉乘嘅，因為其實呢，我哋通定中央嘅佢哋嗰邊叫通定市中心啦，但係我哋呢邊嘅北定市即係通定市中心或者通定中央呢嘅北定線呢服務係未開嘅，咁所以呢，我都唔會入去嘅。不過呢，我哋擺定啲牌啦，咁就即係話你知點樣去啦。咁啊，通定中央大概咁嘅啫，其實。咁就係通定嘅，係啊，顧名思義啦，通定嘅中間啦。咁跟住就會去新通定，咁又係翻去嗰啲好似樣嗰啲車站。落到地底都仲會有一個，係啦，咁跟住就會唔會有咁樣嘅 phenomenon。請勿靠近車門。有嘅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市線之後，即係過咗東界之後咧，都好似有 copy and paste 嘅車站嘅，但係嗰啲 copy and paste 嘅定義咧就淨係月台嘅啫，大堂係完全一樣嘅。下一站新通定 ，Next station 鳥通定。
新通定係黃色嘅比賽啦。咁不過好似呢一邊未發展，嗱公路變遠咗。我啱啱查翻啦，其實呢啲車站都係11月起㗎啦，即係2024年11月。咁所以都已經好耐之前嘅事嚟嘅，其實。咁我唔會介紹啲車站㗎啦，即係我唔會落車咯。係啦，咁黃色啦，黃色為主嘅車站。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大家真係有興趣想嚟呢啲車站嘅話呢，咁就自己加入我哋嘅 server 啦，然後就下一站東通定 ，Next station East 通定。咁東通定應該都唔係好遠嘅啫，係啦，到啦已經。咁就係淺藍色咯。咁啊，個樣大家都見到，其實一模一樣嘅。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真係有嘢要講嘅，係好多嘢要講添。因為呢，佢係個轉乘站。下一站黃定村，乘客可以轉乘黃定線。Next station 黃定 Estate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黃定 Line。咁其實呢，黃定村我哋啱啱起嗰陣時都係個單線站嚟嘅，但係呢，我已經預留咗一個26號黃定線會嚟嘅啦。咁咧黃定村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度。咁個車站呢，就設喺呢度。咁大家見到同埋之前嘅車站呢，個 structure 一模一樣，都唔係一模一樣，都變咗少少嘅。但係呢，就佢個風格係好唔一樣嘅，其實。黃定村，黃定 Estate。好，黃定村係會落車嘅。咁因為呢，黃定村呢就係一個嗱，大家見到我哋揀嘅請勿靠近即係嗰啲揀嗰啲 block 咧，係 platform 啱啱嗰啲站呢係唔一樣嘅，係比較有個 rustic 少少嘅 feel 啦。咁其實月台即係新市線嘅月台呢，都係好差唔多嘅啫。咁呢，重點係喺大堂。咁洗手間都照樣係咁啦，但係呢，大家見到我哋外面係都加咗少少結構嘅，咁就係落去黃定線嘅，就係因為呢個站係轉乘站啦，咁所以呢，都要加噶。其實我哋喺新市線嗰陣時呢已經有呢一部分噶啦，係冇地底月台嗰一部分嘅啫。咁呢個就係一個轉乘嘅空間啦，唔係大堂嚟嘅。咁有一部 lift 就可以直接帶你上新市線，同埋或者去大堂樓層。有一架 lift 咧就係帶你去黃定線嘅月台嘅。咁黃定線嘅月台就係地底咯，就係3、4號月台。咁就係咁樣嘅個樣。咁其實成條線呢，即係黃定線成條線，除咗格蘭谷之外呢，都係開咗嘅，係。咁我唔知格蘭谷幾時可以搞掂啊！咁希望可以盡快啦。咁不過如果你想喺度出去，即係去喺呢度出，即係去即係出口啦。即係想要去出口嘅話，係上翻嚟嘅先，跟住再落翻去。係啦，咁係煩咗少少，不過算啦，就係咁啦。咁原本呢一笪地方係空曠嘅，咁唔係而家就變咗一個轉乘空間咯。咁行嚟呢邊呢，就係黃定村。咁我唔會參觀黃定村嘅。咁黃定村係外起嘅，不過係咯，就係咁咯。總之就
咁啦就係兩條線。咁然後咧，大家見到個車站咧，佢都係有顏色嘅，即係嗰啲字都比較少見嘅。因為有一個普通嘅車站，即係可能一啲中央站啊，廣定中央都未有，即係可能一啲總站啊，例如大和石池口岸啊，或者係曲江主點咁樣咯。咁佢哋都係會有啲係文字都會有顏色，但係黃定村呢，係一個普通嘅車站嚟嘅啫，但係都有顏色嘅，大家見到。咁都係為咗符合翻呢個屋村嘅風格啦。咁冇搭錯月台就係往機場方向嘅月台。咁跟住海新村我哋係唔會落車嘅，因為個樣又係去翻咁嘅啫。咁不過過咗海新村之後呢，其他車站呢，接住落嚟嘅車站呢，都係要介紹嘅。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gates. 下一站海新村 ，Next station 海山 side。咁我哋搭緊去海新村嗰陣時都講過分隔啦。咁海新村呢，佢嘅 station code 呢，即係英文嘅車站代號呢，就唔係 HSS 啦，唔係 HOI 啦，係SAS 嘅。咁啊，新市呢就係 SAN 嘅。如果大家係有想問嘅話。咁啊，用翻 Prismarine 啦，呢個站就唔係用羊毛嘅，咁所以都有些少嘅變化，同埋係青色嘅，大家見到。請勿靠近閘門。紅色咯。Please stand back 其實 from 因 the 為 train 紅 door 色 gates. 嘅話係咁，其實舊時差唔多。咁我哋而家就會落翻去地底啦。下一站博覽館 ，Next station Asia World Expo。咁啊，話咁快都已經都已經11啦，即係11啦。唔係11，應該讀11先啦，係11日。咁啊，都係500米大概500米左右。咁點解話呢個站要介紹？但係如果你記得嘅話，我再早前講呢係仲有一個落到地底都仲係會有 copy and paste，冇錯。咁博覽館就係呢個唯一一個例子。咁大家見到博覽館其實個結構都係同嗰啲架空嘅車站好似嘅，但係呢就喺地底咁樣咯。咁係比較特別嘅。咁啊，車站色係就用咗橙色同埋啡色咯，即係深橙色咯，可以咁講啦。咁因為大堂就喺月台嘅下面嘅，反而咁不過呢，出口呢就喺上面嘅，咁所以呢個站呢嘅 lift 嘅結構呢都係好有趣嘅，其實。咁廁所都係咁嘅。咁我哋就可以去 A 出口睇下啦。咁因為呢架 lift 就唔係往下，係往上嘅。咁就係咁咯，個出口。咁我哋博覽館係未起嘅。咁咪希望可以快啲起到啦。咁可能大家會問呢個係乜嚟㗎啦？咁呢個呢，其實係緊急，即係緊急通道嚟嘅。咁即係連接住新市特快嘅路軌。咁係咪淨係得博覽館先有呢？唔係嘅，有唔少車站都有。不過我記唔記得邊幾個呢？好似唔記得。唔緊要啦，好，咁跟住我哋就繼續搭落去咯。咁大樓開始就唔會再唔係，仲會見到一次，係啦。原本嘅規劃係唔會再見到嘅。咁我哋陣間再講點解。
咁雖然睇落去好重複性啦，咁但係都係導致到我哋一星期係起到7個站嘅。請勿靠近閘門。咁呢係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大廊 ，Next station 大 lounge。唔係7個站，應該6個站先啱。好，咁呢大廊呢係大廊呢，嗱，大家見到啦。如果你有上集都有睇嘅，或者你而家見到啲 text 啦，你會見到特快嘅車站呢係有寫 1X 嘅，係啦。咁大廊呢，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佢就係個普通車站啦，就唔係一個特快嘅車站啦。但係大廊呢，其實有時呢都會係一個特快車站嚟嘅，咁就喺部分嘅日子係會提供特快服務，有限嘅特快服務咯。咁我哋講一講下大廊先。大廊就係一個島式月台嘅車站啦。咁啊，大家見到個天花都係好矮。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咁啊，一部升降機啦，同埋有啲叻喎，同埋有一條樓梯。咁上大堂睇呢就係咁嘅，有商店啦，同埋呢個站呢係細鐵第一個車站有車站嘅貴賓室，即係 lounge。咁啊，個樣就係大概咁啦。好，咁呢，如果我哋有時會開新鮮特快嘅時候，即係大概喺咩時候會開新鮮特快呢？例如復活節啊，可能咩聖誕節啊，暑假未必，即係啲好特別嘅日子咧。總言之就，咁我哋落去新鮮特快嘅月台睇下啦。咁係有限服務啦。咁啊，我哋目前即係今日咧係未開嘅。咁呢，所以呢，我哋呢個站呢係唔會寫121X 嘅，係寫121，因為呢，佢都其實係一個普通嘅車站嚟嘅啫，只不過係有需要嘅時候先會開呢個特快服務。咁大家都可以喺度做啲 train spotting 啦。係個樣就大概咁嘅。好，咁呢，我哋就上返嚟，我哋要睇一睇出口。咁啊，如果你 curious 嘅話，廁所擺咗呢一邊。咁啊，兩個出口嘅啫，大廊。咁啊，兩個出口呢都係無障礙嘅，一個係斜坡咯，另外一個就係升降機。咁啊，白色為主嘅車站。咁 B 出口我唔睇啦，係啊。咁我哋就落返去啦，咁就繼續搭去機場方向。好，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咁下一個站呢，就係車廠後。咁點解會叫車廠後呢？咁啊係有幾個原因嘅。俾佢播完廣播先。下一站咁一車廠邊係1公里後嘅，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departs back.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好，咁呢點解會叫車廠後站呢？咁其實呢個係想要同原本嘅車廠前站呼應嘅。咁車廠前站呢，就係而家嘅何浦村啦。咁 ChatHK 就之前呢，就係即係知樹村支線嗰笪地方呢，即係樹灣，跟住就係
而家就係河浦村啦、樹灣線嘅話，咁嗰陣時咧一開始起嗰陣時係叫車廠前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純粹想同嗰個原本嗰個名即係對比一下咁解。咁呢，車廠後呢都會係未來大郎車廠嘅後面啦。咁就係顧名思義嘅，都係有咁樣嘅作用咯。咁佢個車，所以呢，換言之咧，其實我哋車廠後站呢，同河浦村或者前身係車廠前站啦嘅樣呢係好似嘅，即係個月台似。講下先，咁車廠後站呢，就係側式月台啦，咁都唔係特別少見嘅，但係就 majority 就唔係側式啦，好明顯就咁係有一部升降機啦，咁就係連接住對面月台同埋出口嘅。請勿靠近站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咁我哋過去對面嚟睇下先。咁就係翻枝葉村嘅呢一邊，咁都係好，因為其實我哋係直接喺河浦村 copy and paste 翻嚟嘅，跟住再進行 modify 嘅。咁當然啦，呢一 part 就自己起啦。咁因為呢一 part 咧就係 technically 咧，即係我都唔會話係大堂嘅，但係你要去出口嘅通道就係呢邊啦。咁同埋有一間商店嘅。咁呢個站呢係有兩個出口啦，咁A 出口近啲，咁就係 A 出口啦。咁兩個都係升降機出口啦。咁個樣就係咁嘅。咁 B 出口嗰邊，咁咪行過去 B 出口咯。咁車廠後站呢，大致上係咁啦。咁呢，我哋陣間我哋去茅東島嗰陣時呢，即係搭去馬東道站嗰陣時呢，一開始都會見到啲路軌係向側邊嘅，即係行嚟側邊。咁就係為咗預留俾未來即係嗰啲路軌係連接未來大郎車廠嘅預留路軌，係啦。咁大家見到啲按鈕咧，都係跟翻河浦村嘅，就係兩個都係石嘅按鈕。咁下一個站嘅距離呢，就係10公里，咁所以呢，係比較遠嘅。我中途係會 cut 嘅，係啦 cut 少少。咁不過呢，就其實呢，都可以講下嘅。原本呢，我哋呢係車廠後呢，就直接去東界嘅，係啦。但係我大概起到即係新市線延伸，大概起到新麗約嗰陣時呢，就決定加茅東島同埋低街兩個站。咁呢個都亦係大家見到呢個車站編號啦。茅東島呢唔係14嘅，係29，低街係30。原因就係因為係之後先再加插入嚟嘅，原本係冇咁樣嘅 plan 嘅。咁原本係諗住車廠後直去東界嘅，咁呢個距離係就好似都幾遠下嘅。就距離呢度大概17公里嘅。咁嗱，特快就可以啦，即係特快都算 reasonable 啦。但係普通列車係覺得唔可以咁所以就將就喺中途設站啦，就加咗呢兩個站，就係咁。咁我哋都會，我喺即係 cut 片之前呢，都係會搭少少嘅。咁大家都見到一個離站嘅程序咧，我哋係會變成20秒嘅呢邊。咁因為咧車站距離比較遠啦，請勿靠近站多啲時間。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唔記得落車都有時間可以落翻咯。如果10秒嘅話太緊迫啦，其實。下一站茅東島。咁但係呢邊就係去未來車廠嘅。Mo East Island。咁大家見到呢度係有即係個距離嘅數字咯，即係距離下一個站嘅仲有幾遠咯。
咁目前10公里。咁我哋終於見到東界呢個字眼啦，係啊，我哋今日就講到係東界嘅啫。因為其實我哋原本咧，即係我哋唔計茅東島同埋低街咧，東界就係喺中間㗎，exactly 嘅中間。因為咧，新市去東界同埋東界嘅機場嘅 amount 咧係一模一樣嘅，我哋撇除茅東島同埋低街，因為呢兩個就係之後先加翻嘅。即係加層，咁我覺得都係即係加策都係合情合理嘅。咁大家見到我哋加策咗之後，佢依然係咁樣咯。咁我哋已經距離咗呢個車廠後咧，係已經過咗1公里啦。咁啊，我會上翻去露天先會再 cut 嘅。咁啊，呢個路段都比較長啦，咁就係大家可以唞下咁樣。咁啊，我通常係打呢啲路段咧，通常係可以 AFK 咁樣咯，冇乜所謂。咁可能有人會問唔會 derail 嘅咩？咁我已經 test 咗無限咁多次啦，我已經確保係唔會 derail 啦。如果 derail 咗嘅話，歡迎同我哋講，可以喺 Minecraft 入面講，或者可以喺 Discord 同我哋講。咁咧，我哋係會救翻你出嚟嘅。係啊，或者就係就係我哋都或者我哋會收路段咁樣。咁咧，好多人都唔係好多人嘅，有啲人都有機會會問啦，你一個唔係平地世界嘅咩？點解會有山啊，會有島啲嘢嘅？咁其實咧，我哋係自己整咗啲山係我哋自己起嘅，然後咧我哋係自己整埋個海嘅，係啦。咁我而家就見到向上嘅斜坡，咁啊都會間少少重。咁我而家係4線並行嘅，咁啊新市特快就喺中間咯，唔係，sorry，係新市線係靠呢邊，然後新市特快就靠嗰邊。嚇，冇事，係啊，咁啊就會入嚟呢個橋啦。咁咧就係時候吸片啦，不如係啊，因為咧，如果我哋咧喺度坐咁耐咧，其實都對大家都冇好處嘅，係啊。咁我哋就cut到剩翻大概1公里啦，好，就咁咯。如果大家有興趣睇足成程嘅話咧，歡迎大家自己去睇行車片段啦。咁雖然係往枝葉村嘅，但係咧，我睇翻嗰條片嘅觀看次數咧，咁其實咧，呢一段咧都冇乜 view 嘅，係啊。咁好啦，我哋就快到站嗰陣時就再見。好，咁啊，係啊，cut到呢個位應該係啦。咁大家見到個公路已經喺我哋隔離啦，咁佢係由遠處篤過嚟嘅。咁就同我哋呢度一齊。咁其實我哋下邊咧已經係海嚟㗎，咁就應該大概喺Z 座標到負14000嗰陣時咧，就已經
係啦，就已經個海就已經開始啦。咁啊係啦，就喺度啦，我仲1公里。距離茅東島站尚餘1公里。The distance to Mo East Island Station is 1 kilometre。咁啊，其實我哋呢啲廣播咧喺3公里都會，係咪3公里咧？定係5公里？應該係5公里先啊，係啊，5公里都會有一個廣播嘅。咁我哋陣間500米都有個廣播嘅。咁不過咧，佢嗰 text 會稍微唔一樣嘅。5公里嗰個咧就淨係下面換嘅啫，即係下面嗰1公里變成5公里嘅啫。茅東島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Mo East Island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咁我哋就喺度啦。咁茅東道站咧，同埋之前嗰啲好類，即係嗰啲相似嘅車站咧，咁其實個樣咧都係好似嘅啫，直情一模一樣嘅其實。咁我哋呢個茅東島站咧係 set 喺茅東島嘅中間。茅東島 Mo East Island。咁啊係有牌啦，即係有啲 image signs 啦。請勿靠近閘門。啫。咁不過 Please 咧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我見唔 doors。到上面台，上面台都見唔到下面嘅。咁呢個就係佢特點啦。咁 A 座就個地面，係啦，咁係咁樣嘅有路噶啦，已經開始發展啦。咁隔離就係美德鐵路嘅車站啦。咁茅東道站就係咁簡單嘅啫。放心，低街唔會係咁嘅，東界更加唔會係咁。咁我哋都有分啲車站距離啦。咁啊，去低街大概4公里。好，低街。咁仲有2個站，我就可以今日收工啦。咁低街都落車門底㗎啦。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咁可能會有人問就係大概即係4公里大概要搭幾耐呢？下一站低街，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係俾你講。 Next station Low Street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咁就大概係5分鐘左右嘅，5分鐘多啲。大概5分鐘20秒左右咯。咁啊，最後一次欣賞即係吸到呢個新鮮空氣喺呢一集。之後我哋會再上返嚟地面嘅，但係都一段時間之後啦。咁其實咧最長嘅路段咧，新市線最長嘅路段就其實係啱啱我哋見到嘅車廠後去茅東道啦。咁新市特快咧就係啦，咁就係由通定中央直接去東界嘅。咁所以咧大家我哋啱啱經過咁多車站同埋睇到個距離之後咧，大家真係明白係真係好遠。咁就大概就21公里嘅咁都，咁所以係一個好遠嘅車站距離。咁不過咧就唔係呢個世界最遠嘅車站距離。咁最遠嘅車站距離係咩咧？即係邊條路線咧？同埋咁我哋下集就會揭曉啦。
我哋咧嘅 Z 軸咧就快要到-20㗎啦，即係-20000，sorry。咁我呢度唔諗住吸，咁啊就成程搭晒佢就唔剪啦。請讓座與長者或有需要人士，多謝合作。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the elderly or those in need. Thank you. 我知道點解加啦，因為原本咧我哋車廠後，唔係即係我哋車廠後直達東界啊嘛，咁我哋咧就係距離東界仲有5公里，咁所以原本咧我哋嗰個提示廣播就喺嗰個位嘅，咁我而家就變咗一個讓座嘅廣播，即係我哋唔想嘥嗰個位。咁另外一邊係冇嘅，係啊。點解咧？因為咧，佢爭5公里嘅，即係另外一邊咧係去車廠後噶嘛。咁佢5公里抵達車廠後，你東界你去車廠後，或者馬東道去車廠後咧，你距離車廠後5公里嗰個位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嗰邊係唔使改，但係呢邊要。咁大家見到我哋落完斜坡咯，咁就落返嚟地底啦。咁都就快到㗎啦，係啦，大概仲有300米到。就會到低界㗎。咁我哋到站呢，大家如果有玩 Roblox 嘅話，可能會覺得熟悉，可能啫。低界 Low Street。咁呢，如果你係可能有啲人已經會見到啦。咁其實呢個站呢係參考咗Roblox 嘅 SCR 嘅車站嘅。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好，呢個站呢其實係參考咗SCR 嘅一個車站啦，係 Roblox 嘅一個 train simulator 嚟嘅。咁就係 Stepford High Street。就參考咗啦，咁就係佢version 2.2變咗個 Metro 嘅車站之後咧嘅樣嚟嘅，咁我哋就大致 replicate 咗啦。咁雖然就曲啲啦，同埋好似個中間嘅位係多咗好多啦，係啦。咁啊，我哋啲月台係曲嘅，係啦。咁原本咧，我哋喺起呢個站之前，即係佢係車廠後直達東界嗰陣時咧，佢係直行嘅，係啦。咁而家就變咗曲咯。咁大家可以見到啦，一陣間係會轉翻嘅，跟住再翻去嗰邊嘅啫，慢慢去翻嗰邊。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啲月台號碼都係用翻字母嘅，就唔係用平時嗰啲數字啦。咁啊，一部 lift 同埋一條樓梯。
咁大堂就唔參考嘅，就係咁嘅，就係因為喺 exactly 喺公路下面咯，咁所以就用咗即係 take 咗 advantage 咯，就咁嘅。咁上翻去枝葉村咧，就喺呢邊落去，係咪啊？係啦，咁就喺呢度啦。曲記月台呢度。咁大家見到嘅上車位就唔一樣嘅兩邊。至於呢兩個月台又係點呢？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兩個月台呢，就係新市特快嘅預留嘅，唔係預留月台，緊急月台。咁其實呢，第一係想參考翻High Street 其實係有4個車站，唔係即係4個月台啦。咁所以呢度都想有翻4個月台啦。咁啊，第二就係即係以防萬一啦，係咪先？咁都有個後備嘅月台喺呢邊。咁我哋都可以行去嗰邊個月台嘅，咁係冇問題嘅。我哋冇 block 嘅。咁呢邊有廁所啦，就喺呢度。咁係直嘅咯，月台。咁所以呢，我哋新市特快嘅路軌唔使改嘅。淨係改咗一個，即係個隧道原本嘅隧道結構就變咗一個車站咯，即係 pass by 呢個 station 咁樣。咁低街呢，就淨係得一個出口嘅啫。咁就係咩啊？就係想要就一個類似街市，即係攤檔咁樣啦。低街就會成為一條咁樣嘅街。咁低街就用翻紅色嘅字眼啦，咁因為係參考咗 SCI 嘅 Metro 嘅，咁所以就用咗紅色。咁礦車就喺呢度甩啦。好，咁低街就大致上係咁嘅啫。咁呢個站都冇商鋪嘅，雖然大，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未來起呢條低街嗰陣時呢，嗰度已經充滿商鋪啦，我唔需要喺呢度再額外加咯。咁我哋就繼續搭啦，咁就係去機場方向啦，咁就會去到我哋今集介紹嘅最後一個站，就係東界。咁東園打後嗰啲就會喺下一集講。咁3公里咯，唔好喺度放，而家先記得。因為咧係呢個咧月台嘅類型咧，即係月台閘門嘅類型咧係新型空位，係用 void 嘅，即係用 structure void 嘅。咁所以你冇得直接嗰度放啦。嚟集。咁比較特別嘅一個離站程序就個按鈕擺咗喺前面啦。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3120米。下一站東界，乘客可以轉乘化林線。Next station East Boundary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Flamand Line。咁我哋咧就嗰個路軌嘅 position 移翻去嗰邊嘅啫，就向翻南咯。咁係絕對夠嘅，即係嗰個絕對夠即係個長度，因為都會3公里左右，咁所以絕對夠位嘅。咁東界都係一個特快嘅車站啦，咁都幾理所當然嘅，因為原本其實都係上呢個站。咁呢個站都頗為重要嘅。咁東界呢都係一個轉乘站嚟嘅。咁其實呢，全部特快嘅車站，除咗新麗約之外呢，
都係個轉乘站，即係都可以同除咗新市線之外呢，係有埋其他路線嘅。咁大家見到就有個咁樣嘅 sign 咯。咁原因就係因為呢，其實我哋呢喺東界同埋車廠後，或者係東界同埋通定中央，如果特快嘅話，大浪都有。咁就距離剩翻2公里嗰陣時，係會有咁樣嘅柱啦，同埋有嗰啲牌嘅。啱啱講到邊？就係係啦，新市特快嘅每一個車站呢，我哋唔計新市線呢，都係個轉乘站嚟嘅。因為其實我係當新市線同埋新市特快，我將佢哋視為一條咯。如果要統計嘅話，即係除非即係我另外 mention 過啦。咁東界呢，就係可以轉乘快龍線嘅。咁啊，得一個特快嘅車站係暫時未可以同其他路線轉乘嘅，就係新麗約，我哋下集會講嘅。咁不過呢，連新麗約呢，未來都會變成轉乘站㗎啦。所以未來嘅角度嚟講呢，全部特快嘅車站都係轉乘站嚟嘅。咁啊，沿路段嗰啲都係嚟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就係新市、羅友河、大王、知業村，全部都係轉乘站。啱啱我哋都經過通定中央啦。咁你問我會唔會計埋大郎呢？咁我唔會計咯，其實，因為大郎佢都唔係一個 official 嘅 express station 啦，咁仲係一個會提供有限嘅特快服務嘅一個普通嘅新市線車站，我會咁樣睇嘅呢個站。咁我哋都踏入東界站都少過1公里㗎。咁啊，原本嗰個500米嗰個廣播就喺度過嘅，咁啊而家變到啲乜我唔知，睇下先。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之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我竟然用長嗰個廣播，短嗰個。短嗰個廣播都係有嘅，咁啊，啱唔啱先？睇夠唔夠錢嘅啫。請小心月台空隙。Please mind 呢 the 個係 gap。短嘅，咁啊，我咁喺啱啱呢個路段係用長嘅方嘅。係啊，咁眼前就係東界啦。咁就係用咗我會唔會話洋紅色咧？都未必嘅，同埋灰色啦，即係一個好有少少詭異嘅顏色啦。係啊，咁東界咧就係咁樣嘅個月台，咁啊睇到係有少少好似 mysterious 嘅感覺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咁我哋咧呢啲界字尾嘅車站咧，其實我哋係我哋未來係一共有4個。咁第一個東界啦，第二個就會北界，第三個就係南界，第四個就會係西界啦。咁啊，我東南北都已經定咗線㗎啦。西應該未。咁東界就係目前唯一一個開咗嘅咯，同埋正式投入服務嘅。咁啊，我哋新市線呢就係1、2號月台啦，仍然。咁其實喺延伸段呢都應該，機場好似唔係，係啊，應該唔係。但係呢，絕大其他車站都應該係1、2號㗎，因為佢哋全部都係新起嘅車站嚟嘅。其實咁啊，嗰邊樓梯呢邊升降機啦，我哋上去睇下。咁啊，我哋呢一層呢係連接埋新市特快嘅月台嘅，就喺隔離嘅啫。咁啊，樓梯都係。咁新市特快月台都可以睇一睇嘅，成呢個 part。咁咧，大家見到我哋已經3個站就已經到機場㗎啦。咁翻去新市係2個站嘅啫，咁係 skip 超多站嘅，咁距離就勁遠啦。好啊，咁我哋去大堂睇下，因為其實如果你想轉乘快林線嘅話，都係要經大堂先嘅。
咁 CD 出口就係呢邊啦，咁係好近新市線呢個 part 嘅，咁啊係好窄嘅呢個位，係啊。咁咧，大家見到個大堂咧都唔係唔似呢個新市線係東西向，係南北向嘅呢個大堂。咁啊 CD 出口。咁嗰邊就係 A.B 啦，咁同埋中間有啲商店啦，同埋有呢度有洗手間啦。咁至於我哋話呢，就係東界係個轉乘站，可以同化林線轉乘嘅。咁18號化林線轉乘啦，咁就係咁樣嘅個顏色嘅配搭，咁你就可以喺度落去就搭化林線嘅。咁化林線已經開咗啦，全線開通，咁有架 lift 乜都。咁同埋有2條樓梯，咁佢之後上係會 combine 成一條嘅，就係呢個位，係啦。咁呢度上翻去就係去翻啱啱嗰個位。咁落翻去睇下先。咁啊，化林線嘅月台係相對新市線係闊好多嘅。咁不過大家見到咧，嗰個風格都大致係一樣嘅。咁就唔係兩個都搭到，一個啫。咁咪去化林鄉啦，同埋化林嘅。咁我今集都唔會講呢兩個車站，就留翻之後再講。係啦，咁我哋睇一睇下 A、B 出口。咁今集呢就會搞掂噶啦。呢個站呢係佢唔係2024年啱尾嗰站，好可惜。東源線係即係下一個新市線車站。不過呢個都係年尾起嘅，咁都係好快起完嘅呢個。雖然係特快車站同埋比較大，但係呢個站呢係好快起完，好似5日已經搞掂啦。咁 A 同埋 B 出口啦，咁呢其實呢我哋都純粹係加咗一個公路嘅出口同埋好少部分嘅路嘅啫，咁係未發展嘅其實。咁東界呢就大致上係咁啦。啲車站呢其實佢個入邊嘅空間係好大嘅，但係呢其實呢我都唔係加咗好多嘢落去嘅啫。咁啊都加咗個空間感啦，其實某程度上。咁都 which is a good thing 啦，因為啲大車站呢都需要唔少嘅空間嚟接載咁多即係咁大嘅人流啊。咁我哋地面都會有翻啲牌啦，咁就指你，即係如果你上去邊個出口就跟翻啲牌行就啱噶啦。好，咁呢，我哋呢今集呢就完噶啦嚇。咁我哋呢下集就會講新市線嘅延伸嘅第2部分啦。亦即係東界呢度啦，到機場嘅，咁就會講完新市線，咁我哋就會開中田線嘅啦。係啊，我哋就會開始講中田線，即係2號線。係啦，咁呢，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